好，喺呢度咧，同大家講講一啲 do and don'ts 啦。咁我哋明白咗成個1、2、3、4嗰個邏輯，咁我哋就要翻嚟重新去諗一諗咯。有啲乜嘢要做，有啲乜嘢唔好做。我哋唔好再維持喺教養執念嗰個位啦，得唔得啊？因為我哋教養執念會製造好多盲點啊，而呢啲盲點咧，之所以盲點就係佢產生緊作用，但係你都唔察覺嘛，係嘛？12類區你係想為個細路仔好噶。你想將最好嘅嘢俾佢噶，你想佢即刻從錯誤嘅嘢即刻改正過嚟噶，但係結果點樣？結果係咪真係好似你所期望事情咁樣發生？你發覺唔係噃，係嘛？所以既然唔係嘅時候咧，我哋重新去檢視之後咧，我哋要做一樣嘢就係一定要轉念，將你嘅信念、將你嘅諗法轉過嚟。OK，咁我頭先咧就係從1、2、3、4嗰個邏輯咧，我解釋咗點解好多時嗱，講真啦，你可以喺印證喺自己身上，以至印證喺你身邊嘅家長朋友身上。1、2、3、4嗰個邏輯係咪咁樣產生出嚟嘅？如果係嘅時候咧，我哋 trace back 就係而家可能發生緊第4嗰個現象嚇。當然第4個現象有程度之分啦嚇，唔係下下都去到個細路仔唔想講嗰個狀態。但係如果你發覺嗰個細有咁嘅軌跡嘅時候咧，咁我哋就真係要重新去睇一睇我哋嘅執念裏面有啲嘢係咪需要即係扭轉一下咧咁樣。咁喺教養執念裏面咧，佢仲蘊含咗一啲我哋家長嘅期望嗱。家長期望咧，我就話家長對細路仔有期望係無可厚非。我哋不斷對細路仔有要求係無可厚非。但係重點係點樣調節嗰個期望，同埋呢個期望咧有冇包含一個元素，就係我哋更多地考慮埋小朋友嘅意願。嗱，於是咧喺呢度又有一啲家長會彈起，哇！如果我考慮細路仔意願嘅時候，咪即是等於我就晒佢。嗱，當你咁諗嘅時候咧，其實背後有一種執念嘅，就好似家長期望同小孩意願咧係一個 either or 嘅關係。一係咁就一係咁，一係就即係是但一方贏晒啊！如果唔係家長期望贏晒嘅話咧，就係小孩意願贏晒。喂，我從來冇咁講喎。嗱，我意思就係當我哋考慮小孩意願嘅時候咧，其實後邊係玩緊一種遊戲叫二人三足，得唔得？我哋二人三足成件事咧係一定係大人同細路仔啦。都係有一種意願上嗰個協調，期望上嗰個協調。如果呢個協調過程係冇出現過，冇有效地出現過嘅時候，你家長死命咁跑，個細路仔就死命咁俾你拖，一定出事啦。啊，你就好辛苦，佢就周身傷，得唔得？所以當我哋調節家長期望嘅時候，用小孩子嘅意願去調節家長期望嘅時候，其實令到成件事更加容易喎。唔係更困難喎，得唔得？咁係咪等於我哋去了解或者去接納小朋友意願，等於我哋就晒佢，讓佢得逞咧？中間就牽涉一啲尺度嘅問題，所以 parenting 裏面咧，點樣拿捏個尺度咧，先係最終嘅重點所在嚇。咁大家留意啦，即係唔好太慣性地代入嗰個 supervisor 嗰個角色啦。嗰個 supervisor 角色就係咩？太中意跳出嚟指指點點。嗱，點解指指點點唔好咧？係嘛？點解細路仔一錯咗？嗱，我哋指指點點意味住咩？佢一錯，我哋即刻督佢嘛？係嘛？我哋調翻轉，我哋係新仔，個 supervisor 下下都係咁樣跳出嚟督你舒唔舒服？最唔舒服嘅地方係咩？你冇俾佢一個空間。我哋話俾細路仔一個空間，一個最重要係咩咧？讓佢從試錯中去做好佢要做嘅嘢，係嘛？開頭學一啲嘢一定係頻頻輪輪啊，記得唔記得啊？丟三漏四啊，係嘛？咁但係喺成個過程裏面，最好嘅一個學習過程就係細路仔察覺佢錯誤，並且佢自己喺錯誤裏面做翻好。除非個細路仔 ask for help， 否則我哋都要俾個空間佢喺呢個試錯裏面慢慢去建立佢自己嘅信心。但係如果下嘣一聲你一跳出嚟，首先細路仔都覺得煩啦，個新仔都會覺得哇你好煩啫。你俾個機會我自己
即係慢慢冇啦。雖然講一次你而家好明白啦，我聽一次嘅時候，到我落地操作嘅時候，我都仲有過程去熟習啦，係嘛？咁第二咧，太多嘅指點，太多嘅貼身嘅呢啲咁嘅夾住晒嘅狀況咧，個細路仔係好怕錯噶。同埋頭先我咪講過啦，係嘛？問大家面對咁一個咁嘅 supervisor，一你會怕錯，第二你會怕問嘢。我成日話個細路仔，細細個學行路，跌咗又企起身，再行過，跌咗企起身又行過。喂，佢幾時怕錯嘅啫？係嘛？佢個 AQ 都唔知幾強，但係點解大大下會怕啊？一定係喺佢後來嘅學習路途裏面，不知不覺大人就係因為 take up 咗一個所謂指指點點嘅角色啦，令到佢承受咗好大心理壓力，而呢個壓力一路留住喺個內心，令到佢好怕面對一啲譬如要學新嘅嘢啦，係嘛？又好怕我學咗但係做得唔好啦，係咪好多心理負擔？呢心理負擔點解出嚟嘅？當初佢學行路嘅時候，唔見佢有呢啲心理負擔。咁肯定咧，呢啲心理負擔好多時係嚟自大人啦，係咪？好，點樣去克服呢一點？我哋開始要學識共情，點樣去聯繫啊？呢個係成為成件事嘅關鍵啦，去扭轉咗我哋嘅父母執念，離開個十二雷區，解決呢個教養痛點一個最重要嘅落手點。我哋學識去共情。